歡迎大家嚟到世界360。嗱，我哋睇到香港啲鋪頭係咁執啦，好多老店都熄燈啦咁樣。熄燈嘅原因有好多嘅，可能有啲係鋪租好貴，咁有一啲就係自己老咗退休冇人去繼承，咁啊第三種就係真係做唔住啦咁樣。咁公務人員如何都好啦，香港零售呢就會一路咁樣走下坡，呢個係大家所知道嘅共識㗎啦。咁但係會走到去咩嘅程度呢？嗱，我哋嘅估計呢就係話，其實90%嘅鋪頭都執咗嘅，可以講，起碼90%。就點解呢？我哋會見到街上都有啲鋪頭呢，咦，有間鋪頭，哇，好多人排隊喎。嗱，當大家喺度講話，嘿，你生意做唔好飲食嘅就，唔係人哋喺度排晒隊啊，係你唔爭氣啫。嗱，呢句説話呢係喺某程度上係真嘅嚇，咁啊係真嘅，即係你唔爭氣做得好啫。咁啊，點解會發生咁嘅現象呢？其實無論做一個鋪頭也好啊，又或者我哋社會上也好啊，精英階層永遠都係3%嘅啫。同樣做鋪頭飲食嘅都一樣。而家喺未來嘅趨勢咧，就係話得3%嘅鋪頭咧係可以生意最好嘅啫，可以 keep 住啲人。不管你係做一碗牛腩麵也好，或者做一間高級餐廳也好，咁你都係只係最好過個3%。咁拉大啲啦，或者5%啦，可以留得低啦。嗱，以前就點解唔係咁嘅歌仔唱呢？因為以前嚟計，就你做嗰碗牛腩麵，我咁樣講下先啊。你做得唔係咁好啊，普通少少啊，啲人都照走嚟食啦嚇。因為以前北上消費冇咁方便。第二就係話兩餸飯都冇咁普遍，咁變咗啲人啊，好啦，我食唔到你間做得麻麻地嘅牛腩麵，我都照入嚟食啦咁樣。咁但係而家啲人就唔係咯喎。你話食到牛腩麵，我就係食嗰間嘅啫，不然啲話我都唔食。就算我平時翻放工，我食個兩餸飯算數啦。你就算開咗間牛腩麵，我都唔嚟食，都係咁，即係仲要貴過兩餸飯嘅。我食就要食最好嘅牛腩麵，唔食好嘢就食粗嘢，就食兩餸飯，將你搞掂你咁樣。變咗咧，無論係乜嘢類型嘅食肆啊，不管你做一間日式嘅也好，做牛腩麵也好，甚至乎你話做米芝蓮嘅也好，你都係要去到5%嘅嗰啲人咧，你先能留得低。其他以前95%嗰啲咧，都係頭先我所講咯，建基於北上消費冇咁成功，再加上係以前就冇所謂，即係照去買啦，食住先啦。因為未有兩餸飯呢一個做對比啊嘛，冇對比就冇傷害，所以啲人咧就於是乎仍然可以夠膽就走去食嚇，貴少少嘅牛腩麵，唔係咁好食，我照食嚇，咁咪去咯。正如好似今日呢一啲咁嘅大家樂大快活，佢哋死梗噶，因為有咗兩餸飯之後，仲使鬼食你嗰啲咁嘅碟頭飯咩嚇？就算你話嗰啲咖喱飯都好多人都幾中意食咁樣，佢都係覺得你貴啊，兩餸飯算數啦。平時反正慳翻啲錢，到星期六日北上消費又平又可以買到開心，咁有得你啦。咁變咗就係留翻香港嗰啲咧，就我相信借得翻5%嘅食肆嘅商鋪咧，可以留得低95%嘅人咧都會執晒佢嘅。咁好啦，呢啲鋪頭執咗，鋪頭又點算呢個價錢？其實都係分翻兩種嘅。嗱，有啲就個鋪頭早就已經冇任何嘅，即係已經一再屬於個業主噶啦，冇任何嘅貸款嘅，就每日乾收租金嘅。咁如果呢一類嘅鋪頭嗰個執咗佢之後咧，個業主就錢多就我唔租住，價錢唔啱就唔租，咁啊擺咗喺度先啦，反正佢錢多，咁就冇所謂喎。咁個價錢就係維穩喎，就係維持一個穩定嘅狀態喎。1000萬也好，500萬也好，都係一個 cash 嚟嘅嚇。咁佢係企喺度唔理你。咁好啦，咁但係對於嗰啲鋪頭，其實好多啲咩鋪王乜王物王嗰啲，其實都係用槓桿嘅形式嘅啫。佢就撐咗間鋪，買咗間鋪頭2000萬，每個月貸款係幾廿萬咁樣，但係個收唔翻嚟租金咁多，咁佢就都係嗰句咧，就俾人拍賣咯。咁佢一定係破產嘅，因為資不抵債啊嘛。好啦，咁譬如話我就講有兩間鋪頭就喺隔離鄰近嘅，你1000萬你隔離都1000萬啦，咁上下 size。但係如果你依間1000萬嘅鋪頭係因為貸款而因為俾唔出錢，俾人拍賣之後咧，咁呢個鋪頭要按照翻市價，可能得翻500萬，咁就賣咗佢。但係咧，你呢個500萬咧並唔會影響到你隔離個原本1000萬嘅鋪頭。點解咧？因為個屋主500萬我唔賣啊，我就係1000萬嘅啫。呢個世界上只有1000萬可以買我呢個鋪頭嘅啫。嗱，所以咧，你啲鋪頭話跌到幾殘咧，完全係取決於呢個鋪頭係咪已經係俾晒錢嘅，已經係
俾晒錢嗰個已經冇貸款嘅一個鋪頭。如果完全係冇晒貸款嘅鋪頭，屬於個業主嗰啲咧，佢有錢多嘅話咧，佢係守住唔賣，守住呢個價錢，亦都唔租，我唔缺呢筆錢啊，咁咪企喺度。但係如果對於嗰啲仲要俾貸款，而且嗰個租金亦都收入唔夠支付貸款嗰啲，俾人拍賣咗嗰啲咧，嗰啲價錢咧就冇得估啦，跌到幾低都冇人估啦。其實而家香港都冇辦法公佈到呢個數據，就算有都唔想公佈俾你聽，費事嚇親啲人啊。咁所以大家就喺度，我就覺得我哋就睇法就係話，如果佢繼續咁樣落去嘅話咧，就會好多鋪頭會俾人拍賣啦，呢個係真嘅。但係你就會形成一個格局就係，咦？呢個鋪頭點解仍然可以賣1000萬？但係呢個鋪頭跌到300萬啫喎，但係嗰1000萬嘅死都唔肯降價喎，就係咁樣嘅一個道理啦。就唔會話完全即係全面咁去死嘅，死晒佢咁樣，就好似啲屋嗰啲咁樣啫嘛，就住宅嘅樓宇一樣啫嘛。因為你話喺棟舊樓裏面嗰啲，佢都俾晒錢啊，嗰啲人都，你同佢講，佢原本你話600萬跌到落500萬，咁佢都冇所謂啦，買翻嚟30萬嘅啫。你話400萬，咁咪跌到落300萬，冇所謂，佢都係買翻嚟都係50萬咁樣。但係對於嗰啲新屋入貨呢近呢5-6年嗰啲咧，可能佢俾1000萬間屋咧，佢俾咗嗰個頭嗰個單嗰個頭嗰個首期咧300萬到啦，咁但係而家跌咗300萬，得翻700萬，咁佢跌晒個首期冇咗噶啦，咁啊真係呢啲就係蝕水啦，係嘛？但係如果對於啲商鋪嚟計咧，又係同一個格局、同一個道理嘅啫，都係如果佢嗰個鋪頭仍然係俾緊貸款嘅話咧，真係呢啲又俾唔起啦，一俾人督爆佢破產就冇得好講噶啦。但係如果對於嗰啲已經俾晒錢嗰啲就冇乜太大嘅影響嘅。咁啊，之後落去會點樣啦？我覺得正如頭先我所講啦，香港嘅鋪頭執90%嘅嚇，得翻10%啦。我再拉大啲個數字啦，唔好講到5啦，即係得翻10%咯。所以你話10室9空就係未來一個好典型嘅一個狀態咯。真係10室9空啊！嚇，我留翻一間係開住佢咁樣，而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呢個香港裏面咧最精英嘅一種食肆啊，或者鋪頭也好，能夠傳回落嚟㗎啦。好，今日我哋就講到呢度先，下次見。